Hello，我係 Sam Wu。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去遊車河，係遊呢個金門大橋。我相信好多人嚟三藩市咧都係過嚟金門大橋呢度都係步行啦咁樣。咁呢次咧就一齊咁開車去穿過呢個大橋嚟睇睇。我哋依家見到前面就係金門大橋啦。右手邊嗰度見到有個公交站，可能坐車就會坐到喺呢度。右手邊見到國旗嗰度呢，就係金門大橋嘅觀景台。基本上嚟三藩市嚟金門大橋嘅遊客呢，都會嚟到嗰個觀景台嗰度影相留念嘅。依家呢，就正式咁上到呢個橋上邊，估計2-3分鐘呢都可以行完呢座大橋噶啦。右手邊可以見到好多遊客喺呢個橋上邊影相啦。咁基本上嚟三藩市嘅遊客呢，金門大橋係必定要嚟打卡嘅一個地方，所以呢，每次嚟呢度嘅人都好多，就風好大嘅。咁幾時嚟好似呢度都風咁大嘅。今日呢就會輕鬆好多啦。咁開車咁過嚟呢，之前呢行差唔多40分鐘嘅路啦，呢次咁開車過嚟，基本上就2-3分鐘搞掂，真係輕鬆好多咯。不過如果係有機會，我哋都應該嘗試下行路行過去，同埋開車咁開過去，即係感受下，睇下行路同開車有咩唔同咯。因為開車比較快啊，咁佢嘅橋兩邊嗰啲鋼索咧移動嗰種咁嘅視覺上邊嗰啲效果咧，行路咧係感受唔到嘅。即係話開車咧會睇到唔同嘅風景咯。呢座大橋咧，好似佢嘅收費，聽講好似係咪700蚊啊？我唔係好清楚。佢好似就係入三藩市嗰時先收，好似嘅。咁依家出咧就唔使收。我哋依家好快就行完呢度橋啦。個定位咧，個 GPS 定位就去到一個停車場嗰度。所以我哋依家就準備喺前邊右邊嘅出口出去噶。其實呢度出去呢都有個停車場嘅，但係嗰度好似就私家車唔可以停，只係可以嗰啲旅遊巴士載啲客人嚟喺嗰度可以去。依家我哋就喺呢個出口呢度落嚟呢，就過去呢個橋嘅另外一邊嗰個停車場嗰度。我哋依家穿過呢個橋底呢，就去到橋嘅另外一邊嗰度啦。呢條路一直去呢，就會上返到嗰個金門大橋往三藩市嘅方向去嘅。咁我哋依家喺呢度右轉上去嗰個停車場嗰度。咁佢呢度呢，就係可以免費停車嘅，所以都幾方便咯。希望有位啦。就係呢個停車場啦，搵個位泊車。
我哋睇到前邊嗰度呢，係有一個樓梯，有一條路呢可以落到去，然後喺個橋底嗰度穿過去，去到呢個橋嘅另外一邊嗰個觀景台嗰度嘅。好多旅遊巴士呢都會喺嗰邊嘅觀景台嗰度停車，等啲遊客去嗰度影相，所以大家可以停車停喺呢度，然後呢穿過呢個橋底去到嗰邊影相嘅。係啦，咁我就從嗰個橋底穿咗過嚟，橋過另外一邊呢度個觀景台呢度，喺呢度可以睇到金門大橋啦，同埋睇到三藩市市區嘅遠景嘅。